喂，好，你好，喂喂，係啊，喂喂，我係梁知道師，啦，你係啊，你好啊，OK，仲有黎你同埋阿風水大師兄。嗱，好啦，我哋好，快啲聽你嗰個故事，跟住點樣幫你解決你嘅問題。咁我哋真真正正做到呢命運解惑師啦，嚟。好，咁今日咧最主要係幫媽咪問事嘅。咁話說咧，其實我爹哋咧喺2000年嘅時候咧，咁就唔喺人世啦。咁其實媽咪咧，佢係後生嘅時候咧，都有接觸過一啲靈體嘅，但係當時仲係細個，咁就唔覺得有啲咩一回事啦。咁但係直到爸爸真係2000年唔喺度嘅時候咧，佢見靈體或者佢懷疑係爸爸嘅靈體，就嗰個密度咧就見得好多啦。咁即係第一次咧，佢就係發生喺媽媽間房。其實每一件事大以90%都係發生喺媽媽間房度嘅。咁第一次見到懷疑係爸爸就係佢覺得係爸爸就係咧喺房入邊咧角落咧突然之間射出咗一啲好似紫紅色嗰啲晚霞嘅燈嘅感覺啦。咁當時咧我媽咪係以為眼花，咁下一秒咧佢就係瞓着咗嘅。第二次咧就係喺我媽媽去做嗰個眼手術之後啦，咁佢其實咧佢右邊咧其實係封咗個紗布，咁但係喺佢瞓覺嘅時候啦，未瞓着嘅狀態咧，佢 feel 到有人喺右邊床褥好似有一個物件壓落嚟嘅感覺，咁好似俾咗媽咪 feel 到就好似有啲嘢喺隔離咁樣啦，咁佢又係下一秒又瞓着咗嘅。咁去到第三次見到喺屋企間房度見到咧，就係當時咧我媽咪個情況係佢係突然之間醒咗，咁就見到有一個男人嘅形態黑色物體喺個房嘅門口入嚟啦。咁但係佢唔係，佢喺床尾咧係爬上嚟嘅，個形態就好似一隻蟹咁樣，比較一個放大版嘅1:1嘅人形嘅蟹 size 咁樣行到媽媽個腰部咧就消失咗。係啦，咁如是者都係直到最後一次咧，就係、是、媽咪就去咗應該去同爸爸做嗰啲法事啦。咁最尾一次見到爸爸喺間房度嗰個樣貌咧，就係佢又係突然之間醒咗，見到胸前咧有爹哋個樣係20歲好後生嘅樣貌嚟嘅，好好笑容。咁咧嗰個形象好似一個投影機，你望下後面咧係冇後腦啊，冇後尾枕，冇任何嘢嘅。咁當刻我媽平面好似投影機咁嘅。咁當刻我媽咪就心裏面就念南無阿彌陀佛啦。咁佢爸爸就消失咗啦。咁好啦，咁呢個係講緊2000年嗰段期間啦。咁媽咪都覺得啊，爸爸應該係可能係超度咗啦，或者係覺得比較好啦。咁去到佢都10幾20年之後啦，咁就直到2022年嘅時候啦。咁當時咧，咁媽咪就喺附近商場，咁就上扶手電梯嘅時候咧。咁嗰個扶手電梯咧，比起我哋平時行嘅電梯就你當短1/3咁樣咯，係啦，比較短嘅電梯嚟嘅。咁佢個電梯咧附近係冇人嘅，突然之間，媽咪當時察覺，咁停咗個電梯當刻咧，佢就 feel 到雙腳咧有人握實佢雙手抱實嘅感覺，咁就將佢搭咗落地下。咁佢係啦，咁佢就有個力量係將佢整落地下。係啦，佢就心諗，哇，唔係咁猛啦，一定係你佢個心諗一定，哇，如果識講粗口嗰啲，淨係講埋粗口添啦，哇，你老闆唔係啊嘛咁。係啊，即係佢當刻都即係有啲未反應得切，咁之後佢一直都因為呢一樣嘢覺得好困擾，咁所以咧，我當時就都有帶媽媽去黃大仙個扶乩嗰度問啦。咁當時問事就話啊，小朋友路過貪玩，咁就你當係媽媽咁啱時運低咁樣遇着咁樣啦。係啦，咁之後啦，呢個係2022年年尾嘅事情啦。咁2023年1月份嘅時候咧，咁我又同媽咪喺屋企食飯啦，又講翻起呢單嘢啦。因為我媽咪一直都覺得好困擾。咁講翻起呢單嘢嘅時候咧，講下突然我媽咪 feel 到右邊咧，右邊有人打佢3錘，好大力，嘣嘣嘣咁樣。咁當刻咧，佢係 feel 到右邊牙肉好痛嘅，但係佢就冇出聲，冇話俾我知嘅。但係我當刻都唔知佢做咩事，因為我都望住佢，咁佢又望住我，但我又唔知佢發生咩事啦。直到去
最再近期啲就係又係23年1月份嘅位置，又係食飯嘅時候啦，又講翻呢樣嘢。咁佢就真係今次就聽到有把男人嘅聲，就同佢講話你而家出去騎樓，打開個窗跳落去啦。隔咗幾年又再重複呢一句説話。係啦。咁之後咧。咁之後我諗大概1年左右，我哋屋企咧就做一個全面嘅裝修。係。全面裝修完之後咧，其實成件事咧，我媽咪覺得屋企個環境都好咗好多，佢自己心情都覺得好咗好多嘅。咁最尾最近期2單嘢咧，就係有啲搞笑嘅，就係喺2025年3月尾啦。咁我媽咪當時成間屋得佢自己一個啫，咁又係喺間房度發生。係。咁佢熄燈瞓落去嗰下啫，佢又聽到耳仔咧有一把男士嘅聲音，好溫柔嘅。佢係講咗3句説話，就係話你去咗邊啊？我揾咗你好耐啦，你究竟去咗邊啊？跟住我媽咪下一秒就瞓着咗。咁其實當刻我媽咪同我講翻嘅時候，我就諗緊死啦。其實我哋裝修完之後，即係究竟係爹哋揾我哋啊，係啲冤親債主咧，定係還是兩樣都有咧？即係我哋呢個係第一個疑問，突然間諗起啦，係啦。係我一路聽咧，我一路疑問，究竟嗰個係咪你老豆啊？我而家都喺度聽緊，好驚啊！聽到係啊，都幾即係好似拍戲咁樣成件事。咁最尾一次咧，就係喺今年嘅4月份，係啦。咁就係媽咪瞓覺熄燈嗰一下。咁咧，佢 feel 到個鼻咧有人向佢噴咗3次吹氣，係啦。之後咧，佢就真係我媽咪就真係火嚟啦，真係講粗鬧佢啦，就話唔好再嚟搞我啦咁樣。咁之後蘇花而家冇事嘅，咁但係都真係好想解決呢個問題，希望睇下可唔可以幫媽咪手。知道係啦，既然咧啱啱你咁好彩，嗱我仲想讚你一樣嘢，你有冇聽到呢一位嘅觀眾咧？佢講嘢好清晰，好清晰啊！慧慧，你講得，我想話俾你聽，慧慧你係有資格嚟做電台㗎，你直頭係有畫面㗎，你講嘢係啊！我真係想讚你啊！哇！跟住我媽咧行上嗰條樓梯咧，跟住咧就得1/3咁短嘅啫，點知搭鬼落嚟話咁？係你係講嘢係有畫面㗎，同埋好清楚，好清楚。希望大家都清楚，我都真係咯，我都好震撼啊！覺得呢啲事情。問你2個問題，跟住就開咗個盤睇。你想嗱，OK，應該咁樣倒翻轉頭問，屋企有鬼，如果嗰個係你阿爸，你驚唔驚？媽咪個諗法咧係佢都希望唔好，即係就算係爸爸都好，佢都希望唔好，即係大家都係唔同世界嘅人啦。啱啊，係啦，係，即係。大家都可以有個好嘅另一個生活，咁係最好咯。對於媽咪嚟講，點解我要咁問你咧？好多時咧，嗱呢度咧係會大家傷感嘅。譬如2個人結咗婚，咁一定有一個早走先啦。係啊。咁但係早走先嗰個，可能係愛對方多啲嗰個嚟嘅喎。嗱，2個人，嗱真㗎。嗱2個人唔係共同愛得咁深㗎嚇，可能有個就我就走咗，即係等都等咁嘅。你有冇聽過一句説話？升官發財死老婆啊！原來係個鬼聽㗎，係喎。係啦，咁即係2個人一齊生活，咁一定有一個愛對方多啲嘅，一定係冇錯。咁可能點解可以咁問呢？因為我一定要交俾風水大師兄呢，就係有機會，如果係嗱佢咁愛佢，佢先逗留喺度唔走嘅啫喎。係啊，係唔捨得啦又。係啦，唔捨得，因為佢望下你阿媽都好。咁你知，好似隻蟹咁擒上張床，可能係即係。明啊？你明啦，係咪？咁呢啲係佢生前做開嘅嘢嚟㗎嘛？咁係佢冇諗過啊！咁咪擒翻上嚟啫嘛，咁但係佢唔知道自己已經係鬼啦嘛，係咪？咁鬼本身都係人嚟嘅。嗱，你既然都真係你話都係唔好啦，咁啊當然啦，就揾阿即係風水大師兄又解答下先。嗱，首先咧，我要直接開咗個估俾你先嚇，因為費事係咪佢阿爸啦？係啦，唔好諗下，嗰個真係唔係你阿爸嚟。哎呀！
係啦，係啊。嗱，你諗下，你阿爸係2000年就走咗啦，跟住咧25年嘅時間係完全足夠晒俾佢投胎嘅，所以咧嗱，我啱先咧就你邊講我起咗好多支卦，你阿爸咧你哋就唔使再牽掛佢啦，佢已經係喺華南地區，依家係一個男仔嚟嘅，投胎咗噶啦，小朋友嚟噶啦，係啦，跟住咧佢喺2000年點解唔會咁早走咧？因為係阿媽同前世同一個後生嘅男仔有關聯，所以爸爸會早啲走，接落嚟佢就會入咗嗰個位嗰度噶啦。所以咧呢個靈咧係一個好出名嘅名嘅，又叫做痴怨靈，痴情嘅怨靈。原來佢係之前係已經中意你阿媽噶啦。係我哋以前會有講係情債啦，或者係一啲痴情嘅前世嘅債啦。所以呢個後生嘅男鬼點解幾時都後生咧？因為佢前世就係同呢個男性嘅呢個怨靈咧有關係嘅。咁咧就有幾件事啦。咁首先第一個。嗱，點解佢淨係入主人房咧？呢個就係能量嘅核心點啦，因為你阿媽喺嗰度。咁乜嘢可以令到佢入到嚟咧？兩樣嘢嘅啫，就係檢查下間房裏邊有冇舊嘅物品，有冇鏡，嗰度係唔可以用任何嘅鏡噶，能夠有鏡全部收埋佢，唔好俾個靈可以出翻嚟。你即刻聽完個節目之後，第一時間去你阿媽間房揾下有冇鏡，有鏡咧拎開佢，離開你阿媽間房。係啊，同埋咧，我列咗個行動嘅清單俾你㗎。你首先要做乜？首先跟住做乜？係啊，因為行動清單72小時之內要做啊。係啦，冇錯啦，係好緊要嘅。第一個咧，因為你俾佢知道咧，佢就會翻嚟㗎啦。冇錯啦，係因為佢會快過你知嘅，係啊，所以72小時之內一定要有個行動清單嚇。第一個將舊嘅你阿媽間房舊嘅嘢同埋啲鏡收起嚟先，因為佢嗰個係陰性嘅物體嘅一個穿梭嘅窗口，所以呢個要攞走。跟住之後咧，就盡快買翻把桃木劍擺喺阿媽嗰度，係啦。你住喺邊一區㗎？黃大仙區對住。係咁，你黃大仙好容易啫，你落去上海街大把去買，桃木劍，落去上海街買。我想問一問風水，我想問舊嘅物品嘅意思係指即係用咗嗱，我哋一般嚟講咧係叫做爸爸2000年走㗎嘛，2000年之前嘅嘢咧，如果仲有喺嗰間房度咧，最好就收埋佢，全部劈落啲箱度咧攞走，係啦，理解好。然之後咧，嗱，你個窗台都好危險噶，因為佢曾經引誘過你阿媽，係要出去噶嘛，係咪？係。所以咧，我建議咧，每一個窗台咧，你哋就要擺翻啲粗嘅海鹽。攞個係啊，擺一罌鹽喺度，擺一罌粗鹽喺度。呢個係第三個嚟㗎嚇，行動3，行動3嚟嘅。係行動4啦，快啲！行動72小時要做晒呢咁多樣嘢。係啊，仲有2個啫，係啦。第4個，跟住就喺你屋企嗰個南邊咧，擺一個紅色嘅馬。紅色嘅馬，大細唔緊要。紅色嘅馬，橙色嘅馬都得，愛馬仕都 OK 嘅。咁總之買隻紅色嘅馬啦。係啊，我哋呢度要收廣告㗎，愛馬仕唔會。有冇質地㗎？愛馬仕唔介意落都可以落嘅。係喎，係咪？有冇質地㗎？任何質地都得，因為咧係要加強個火氣。南邊亦都係屬火，馬亦都係屬火，紅色亦都屬火，就將個火氣加強佢嘅。係紅色嘅馬 ，OK。係啦，跟住最後買翻一條白水晶俾你媽咪去佩戴。白水晶係鏈定係手鏈？手鏈啊，係啦，佩戴喺右手嘅嚇。點解咧？因為左邊咧係入靈力，右邊咧係將啲靈力咧散咗去嘅。係呢個已經跟咗太耐啦，跟咗20幾年啦，所以你要盡快去將呢72小時做咗佢嘅。因為佢知道之後咧會不斷咁過嚟，佢帶住呢個白水晶咧，其實就係幫佢去做一個護持嘅。我明，就一共呢5步嚇，盡快去做。係72個鐘頭裏邊一定要做晒呢5個步驟佢。
係知道。因為佢哋開咗個盤睇咧，嗰個唔係你阿爸嚟噶，原來咁耐都唔係啊。所以有一次 OK 佢咪話想引佢喺露台度，跟住其實嗰次喺嗰個商場咧，佢話咧其實佢都係想，哦，你明唔明啊？明白明明唔明啊白，哦，因為你喺商場嗰啲嘅自動電梯，你一推佢咧，佢有機會佢都係入走咗醫院噶嘛，係咪？係啊受傷噶嘛，我記得媽媽係。有啊，都幾嚴重嘅。㗎。係啊，係啊，我想問嗰個桃木劍擺喺邊啊？房嘅冇喺邊個位置㗎？床頭床頭係同木劍擺喺床頭。但係唔使買太大把㗎嘛，係咪？細細把得㗎啦，細細把得啦係啊，嗯就係因為呢個啲黐怨靈咧，能夠喺呢一度咁耐咧，佢嘅靈力都唔係話十分差嘅，係所以我哋要盡快做晒所有嘅嘢。嗱，幾樣嘢自己去買得啦。嗱，記住我幫你 mark 低咗啦，桃木劍細細把得啦，紅色嘅一隻馬，買幾啱嘅海鹽擺喺個露台度鎮住，唔好俾佢嚟， OK，係咪？好72個鐘裏邊馬上進行行動。你呢個嘅咧好就叫咩咧？趕呢個黐怨靈行動啊！我哋係啊嘅代號叫做呢係。但我可唔可以有舉手問問題啊？嗯咁啊，係啱啱你所講全部都係房啊嘛，咁但係媽媽係住喺間屋入邊噶嘛，咁廳唔使理㗎。唔使，唔使喎。因為我哋話個靈界嘅接觸點咧，所有嘅事情咧，只會喺佢阿媽間房度發生。嗯，哦，OK，同埋佢阿媽 OK 嗰個黐怨靈咧係唔搞佢其他人㗎，嗯，佢淨係其實係想嚟揾佢。我諗住我媽媽可能都係出廳噶嘛。冇嘢㗎，OK，冇事。好，係啊，快啲啊！把握時間。嗱，把握時間啦嚇，OK，你呢個行動組馬上進行完之後咧，你哋向我報告啊嚇，知唔知？OK，而家你係幫辦好，OK，好，馬上去進行。過咗幾分鐘啦，係啦，快啲啦，快啲啦，快啲收線啦，快啲做啦，OK，哎呀，係咪？拜拜，慧慧。拜拜喂。咁夜，但我覺得阿慧慧咁夜而家都有啲擲使，即係其實係喎，而家咁夜，係佢又開始倒扣緊70，即係佢聽朝一瞓醒啊，唔係，喂，我知而家聽緊嘅，馬上叫阿媽出廳哦，睇電視，佢幫佢執房。哦嗱，而家執房可以做先㗎嘛，係喎執房先做執房聽朝就去買嘢啦。係冇錯，係希望即係都幫到慧慧啊嚇咁啊！當然啦，就係我哋唔係淨係希望幫慧慧嘅咁啊！大家有任何故事啦，都想分享嘅話咧，都可以咧就係 WhatsApp 就係607-00273咧就係俾我哋。咁當然啦，電話以前我哋都開放住嘅1834997，1834997。咁啊，我哋都係逢星期六咧都有呢個時間嘅，我都要唞唞啊！唔該晒兩位，即係好唔好意思啊，係啊，我今日就只可以幫到2個人㗎，但係希望下個禮拜可以幫多啲啊。OK，好，拜拜。拜拜。